意頭條。今日同大家講講2016年值得回味嘅一啲靈異新聞。今晚我哋亦都有3位新進嘅 DJ 學員會同大家分享靈異故事，其中有一個呢仲係親身經歷嘅。今晚有會見到鬼嘅細路仔，有筆仙，仲有 Ouija board。以下內容可能令到大家情緒不安，請各位聽眾自行選擇。唔係要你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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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要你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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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要你聽。星空奇談。喺呢一度呢，我哋預祝各位聖誕快樂先吓。11:10，我哋雖然今日係平安夜，多謝晒祖先，多謝你小英，係多謝你啊！真係平安夜都嚟幫我做靈異節目啊！好多人覺得所謂叫做唔老禮。我冇約先至嚟到嘅啫，係百無禁忌啊！我哋百無禁忌嘅，主流嗰邊一樣喺度照做緊嘅啫。唔通我聖誕節過時過節咁我就唔做靈異節目唔講鬼咩？點可以唔陪我哋嘅星空友啫？係咪先？首先喺呢度咧，恭祝大家咧，聽日聖誕快樂，快樂先，快樂！我哋啲聽眾咧，我哋啲萬幾人咧，分佈世界各地啊！Merry Christmas 啦，聖誕快樂啦！叫咩 friend 先講啊？你讀到 grade 幾噶？Joey Noel 盡咗力㗎啦嚇 ！Joey Noel，pretty much French 嘅朋友係 Bienvenue，星空奇談 Joey Noel，and then 日文韓文你都識啊？識日文係咩啊？日文唔記得添。Merry Christmas。我哋有啲德國嘅聽眾嚇，你哋自己鋪頭。我哋有聽眾喺德國，德文嘅聖誕我唔記得。西班牙話係Feliz Navidad。Feliz Navidad。日文又 Happy Christmas。係啊，你 Google Translate 㗎。Google Translate Happy Christmas。係啊。西班牙話嘅聽眾嚇 ，Feliz Navidad。有冇人夏威夷㗎？夏威夷咧就係Mali Kalikimaka。Mali Kalikimaka 係夏威夷話嘅聖誕快樂。我好似揾到一個係蒙古嘅。我唔相信我有蒙古嘅聽眾喎。如果有嘅真係犀利啊！呢個應該唔係嚟嘅，係我哋唔好講呢啲啊。OK 嗱，總之今日咧就恭祝各位聖誕快樂先嚇，同埋咧要預告下先，就係下個星期我哋好少有嘅啫，即係其實咁多年嚟咧，我真係我印象中係未試過嘅。下個星期六。就係啱啱好係除夕倒數，係啊！咁我哋每一年呢，加拿大中文電台呢，我哋就會喺 FM 88.9呢一個頻道呢，係做我哋現場嘅除夕倒數嘅一個大型嘅喺 Market Village 嘅表演嘅，好大型嘅，但係免費嘅，大家可以隨時嚟10點半開始。咁所以一路至到倒數即係12點啦，就係橫跨咗星空奇談嘅時間。咁所以下個星期六呢，我哋係星空奇談係暫停一日。係啦，好少真係，我印象之中真係未試過。咁啱撞正，係啦，除夕夜又係星期六晚，31號，係咁啱線呢。係你又唔去表演啦，你又唔得閒啦，係啦。咁如果唔係咧，hip hop 唔使我跳啦。如果幾廿歲人仲要我上去跳 hip hop 啦。好，阿小英，我俾個權你，我俾我老細電話你同佢講，你同我老細講。但係我啲都跳得唔差㗎，所以各位雖然我而家周身骨痛咋。嗱，我有睇到片係有底㗎，真係。我冇底㗎，全靠我 Vincent 教我。我冇底。冇底都好似有底咁 OK 啊。咁同大家講定先嚇，下個星期咧幫手。而家即係處理緊 archive 嘅朋友咧，你可以休息一日啦。咁啊預祝埋先嚇，因為咧下星期咧，咁因為我哋要去倒數啦嘛，我要去跳呢一個奇英 hip hop 啊嘛。咁所以咧就我係冇得話 live 咧祝大家新年快樂啊。咁所以咧預祝各位新年快樂，真係好老實講嗰句係出年見啦。係真係出年見。過埋今日嘅節目。我哋係出年見㗎啦，各位嚇，咁所以希望各位咧有個心理準備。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頭先預告已經講咗啦，我哋會同大家講一啲喺2016年咧
所謂叫做都有啲味道，值得講下嘅一啲靈異嘅資料啦。係啦，我覺得最值得回味一個靈異就係特朗普贏咗呢個呢個選舉啊，非常之靈，因為唔係因為有幾靈異啫，你真係正式投票嗱，我有選出嚟㗎。我有好奇睇嘅，因為好多時咧有呢啲咁嘅選舉嘅時候，就會好多人計賠率嘅。我哋唔係鼓吹人賭博嚇，但係真係有呢啲咁嘅事，咁我咪好奇睇下咯。希拉里係大熱嚟㗎。賠得最勁1賠7咧係特朗普，我睇嗰陣係1賠7，特朗普爆大冷，仲唔係靈異？咩？我淨係咩？唔係我淨係上網 search 啫嘛 ，election bad poll 咁樣啫嘛。我哋唔鼓勵人賭博㗎，係啦，唔鼓吹賭博㗎，只不過係我好奇嘅啫嚇。呢個第一個啦。嗱，另外一個咧就係之前都講過㗎啦，就係火星咧，終於都證實喺火星最早期嘅時候咧係有生物係存在喺火星嗰度咧。換句話講，唔知道未來我哋可唔可以有機會移居到火星啦？因為佢可以 support 到生物係可以喺火星上面生存，或者曾經喺上面生存過，咁先有可能可以再一次令火星可以容納到生物嘅。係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啱啱過咗2個月冇幾耐嘅，就係 Airbnb 首次就係公開 Dracula 嗰個城堡咧，就俾抽贏咗個幸運兒入去瞓一晚，就係 Halloween 晚嘅瞓一晚，咁啊經歷下瞓下 Dracula 嗰副棺材啦。你幾靈異嗰個抽到嗰個係加拿大人嚟嘅嘛？係啊，又更靈異嘅咧就係呢個加拿大人佢自己嘅祖父咧，都係中意研究呢一啲所謂靈異學嘅。你可以話係緣分或者係啦，呢啲就係純緣分嘅，真係講得咁巧咁樣。好啦，咁另一個咧就係阿小英你都有份喎，我同你都有份啊嚇。我哋正式成為咗呢個 Asgardian 啊，係 Asgardian 呢個網站。有冇邊個聽眾係 Asgardian 嘅市民？係啦，呢個國家呢個新嘅佢哋叫宇宙國或者新嘅呢個國嘅市民咧？係啦。咁更新下啦，而家嘅市民數值咧係達到呢個571858人咁多嘅。咁啊仍然係中國係最多人嘅。咁但係喺聯合國咧，如果你想登記成為一個國際承認嘅國家咧，有翻咁上下人數就可以㗎啦。係啊，佢哋話儲緊啲人數到咁上下咧，就會向聯合國申請一個國家嘅名。咁但係我冇個 physical 個 land 㗎嘛。係啊，我冇一塊地。係叫 Asgardia 㗎嘛，就冇嘅。咁所以到期時會點咧？會唔會係嗰啲國民係真係可以有 Asgardian 嘅 passport 咧？你點計咧？佢就唔知國旗都好似出咗啦嘛。國旗好似出咗，但係你有冇收到 email？佢叫你佢會俾個 ID number 你，佢叫你填名啊、填個人資料啊，成嗰啲咁嘢，佢會俾個 ID number 你。同埋而家咧 Asgardian 個網站而家開咗討論區，一個論壇可以俾大家入邊傾偈啊，或者有啲咩 idea 去討論嘅，好似普通一個論壇咁嘅啫，不過 Asgardia 嘅論壇咁樣嘅。好啦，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加拿大啊，好似都係多倫多嘅，北部上面嘅，就曾經聽到啲好奇怪嘅啲聲音。喺我哋嘅特區係聽到啲好奇怪嘅聲音，就話係經過調查，有可能係由地球嘅 core 啊個核心部傳出嚟嘅，就係話好似係通過唔知邊個通道去太空另外唔知咩星球咁樣嘅，係啦。暫時都係一個不解之謎，但係啲聲仍然喺度。咁啊，仲有另外一個咧，就係同電影有關嘅，就喺印度嘅。咁我覺得都幾值得回味下。咁因為係 Conjuring 2啦，同嗰套電影有關啦。就有一個老伯伯睇下嘅時候咧，就突然間暴斃，咁就送咗入院，證實死亡嘅。咁但係最靈異係咩咧？佢個屍體係唔見咗，連同埋幫佢搬屍嗰個人咧都一齊唔見埋，好似到而家都未揾翻佢條屍。係啦，亦都唔知道搬屍嗰個人終於去咗邊度。嗱，我唔知各位聽眾啊，我哋呢一年入邊咧，如果成年我哋有做足嘅咧，即係做咗52個禮拜嘅星空奇談啦，即係講咗52集靈異嘢啦。其實有冇發覺今年呢係有人帶起咗關於嗰啲恐怖公仔、恐怖小丑、恐怖公仔啊？譬如多人呢啲咁嘅客人啊。其實咧今年咧係有人做咗啲嗱，有好多人咧今年睇咗好多關於網上面有好多
會自己喐啊，係啊，又話幾邪嘅公仔啊，嗱 Annabelle 嗰個公仔又俾人帶翻起出嚟拍戲嗰個Ed and Lorraine Warren 記唔記得？大家記唔記得嗰個好邪個 Annabelle 個公仔啊？又俾人攞出嚟講啦，今年跟住就開始話有人有啲擺啲恐怖公仔擺喺個車度一齊揸車啦，跟住就開始有靈異小丑嘅出現啦，全部一節節啊！今年咧係一個好似一個 series 咁一個全年嘅，咁但係另外有啲印象嘅咧，或者我會覺得佢哋唔係愛嚟炒作嘅，因為你有陣時你好多搞個公仔出嚟，我就係想搏喺 eBay 度有人買，記唔記得？好多人都攞啲咁嘅公仔出嚟買㗎啦。唔係即係好似呢個嗱，最近就 eBay 有一個炒嘅一個公仔。嗱呢個唔係炒嘅，呢個唔係炒。你睇咗段新聞你就知啦。佢係擺上去100蚊㗎嘛？佢係嘛？都唔係，呢個人係用100蚊幫人買咗。幫人買咗。係啦，咁啊嗱，今年咧其實年頭嘅時候咧，大約4月到啦。咁其實呢個熱潮咧已經係開始又翻嚟啦。咁就有一間公司咧。佢就想做一樣好特別嘅靈異嘢，就係想試一試呢啲靈異嘅公仔。OK。咁呢一間公司咧，咁我都要揾個靈異公仔先得㗎。咁我邊度揾一個靈異公仔咧？好啦，咁佢哋就上去 eBay 揾。eBay 咧，大家都知有好多㗎。有鬼父嘅酒櫃啦，有鬼父嘅單車啦，鬼父嘅天秤啦，鬼父嘅凳啦，又有鬼父嘅遊戲機啦、汽水機啦，咩都有鬼父嘅。汽水罐有冇？但係佢哋好得意嘅啫，一日有鬼父嘅呢樣嘢咧，就話俾你聽啦。嗱，嗰樣嘢咧，我唔敢鬥㗎，喺屋企又好邪㗎。而家咧我就500蚊買出嚟啦，叫好割愛。如果係好邪嘅，你抌都抌唔知啦，係仲用攞嚟賺錢㗎。仲記唔記得我哋講過 Richmond Hill 嗰個膽機啊？嗰個靈異膽機，人哋係冇攞出去 eBay 賣啊。不過可能其實嗰個人咧諗緊，我應該攞去 eBay 賣，或者可以甩得快啲。但係佢仲抌咗㗎，抌咗去就擺路口嘅啫嘛，你仲點會攞出嚟賣咧？咁但係咧，其實嗱，呢一間公司咧，佢哋睇勻晒咁多 eBay 上面嗰啲所謂叫被鬼附嘅公仔咧，佢哋就決定咧睇中一個，仲係靚嘅添。嗱，呢個公仔我哋有圖幾靚，我睇過佢哋個 live feed 嘅，我睇過佢哋個幅嗰個。佢對眼啊特別好靚㗎，藍綠色㗎。我未見過公仔對眼做到咁閃，我一啲都唔覺得呢個女仔呢個公仔係靈異。OK， 但係咧，佢哋就喺網上面咧就揾到一個靈異學會。咁靈異學會咧就唔係話佢哋好驚，因為佢哋係靈異學會，我係中意研究呢樣嘢。係啦，我哋有個 collection，有收集一個 collection of 鬼公仔。係啦，我哋100個。如果你哋中意嘅，其實呢啲鬼公仔我哋係 for sale 嘅，係賣出去嘅，仲唔使 bid 嘅添。你知 eBay 咧係要投，係要競投噶嘛，係要落 bid 嘅嘛，但係佢唔使，佢有個直情叫做你睇啱啊。咁我哋有個叫 Buy Now，咁佢哋就睇中咗一個靈異學會咧攞出嚟嘅一個公仔，好靚嘅。咁呢個公仔咧，佢哋就用100蚊買咗翻嚟。OK，reasonable 都幾抵嘅。Consider 呢一個你當佢係古董都得，因為係1900年嘅一個 keep 得好好嘅公仔，好靚嘅。咁真係從呢個經濟學嚟講，真係非常之抵嘅。OK 嘅，係啦。咁啊着啲衫啊嗰啲全部好靚，個公仔個樣咧就唔係嗰啲圓碌碌兩，我哋以前香港玩嗰啲嗰隻眼會眨，唔係嗰啲嚟嘅，好靚㗎呢個公仔。如果你講話1900年，其實佢個象徵度係真係好高，好靚，keep 得好靚添。咁但係鬼父咧嗰個歷史咧，就呢個公仔咧喺1900年嘅時候咧，就係陪伴住一個13歲嘅細路女，佢係患肺癆係患咗肺癆病而死嘅。咁係喺佢肺癆病嘅時候咧，佢啲屋企人咧就為咗氹佢，所以就買咗呢個好靚嘅公仔陪住佢。肺癆菌就一定冇噶啦。我知道有啲人喺度諗話會唔會有肺癆菌黐住喺嗰個公仔啊？1900年咩菌都死啦，係咪？咁但係呢個公仔咧，其實陪伴咗呢個細路女咧一段唔係好長嘅時間，所以點解咁新淨啦？同埋呢個細路女咧係好喜歡呢個公仔嘅。咁所以傳聞咧就話呢個女仔死咗之後咧，佢嘅靈魂咧就附咗落去呢個公仔度，但係冇嘢嘅，一啲都唔係話咩邪嘢。即係佢只不過喺邊住嘅啫。可能久不久佢會喐下，有人話久不久見佢會喐下，隻眼會眨下，係咁多啫。咁呢個靈異學會就買咗，然後就賣咗俾呢一間公司$100美金。I would say very reasonable。Very more than reasonable。呢間公司佢究竟攞咗呢個公仔翻嚟嗱，佢哋冇諗過買啊，到而家都唔賣㗎。佢哋因為佢哋有啲嘢係解釋唔到，直至到佢哋能夠用科學嘅方法解釋得到咧，或者佢會賣。咁係咩咧？我哋轉頭翻嚟會同你講下呢一個帶起咗跟住嘅熱潮，鬼醫生越嚟越多靈異公仔賣嘅呢一個實驗啊！
緊鼻涕啊，定興奮到流鼻血啊？冇我鼻敏感啫。保重下，各位保重。好啦，我哋講到頭先個公仔，咁佢哋咧就做咗2個實驗。咁2個實驗而家到而家咧係4月一路到而家呢幾個月，佢哋都解釋唔到嘅。嗱，第一個咧就係咁嘅，當佢哋收到個公仔嘅時候咧，賣家咧因為靈異學會啦，所以佢哋有少少提示嘅，就話呢個公仔咧其實係冇乜嘢特別嘅傷害人，但係冇咩邪嘢，但係呢個公仔咧就特別喜歡要有光嘅，佢怕黑。OK，咁理解到13歲細路女如果真係住喺入邊怕光應該嘅。即係傳說佢哋話傳聞話呢個細路女咧當初病嘅時候咧，佢都係好怕黑嘅。咁所以咧最好你哋就揾啲燈咧，長時期就着住啦。同埋佢亦都 suggest 佢哋咧，你哋就唔好揾人帶翻屋企啦，費事有啲乜嘢同你哋有一個 personal bonding，即係有個人嘅聯繫。咁佢哋話嗰個 that's fine，咁我哋咪擺公司咯。好啦，佢哋做咗個實驗係咁嘅。揾一個而家嗰啲 security camera 咧，嗰啲保安嗰啲咧，有 live view、live cam 可以手機度睇噶嘛？係啦，因為你有陣時喺屋企你可以開著個 live cam， 你去到翻工你都可以睇屋企。你防盜你都要啦，可以睇自己嗰啲貓貓狗狗啊，中意你睇下你老婆喺屋企做咩啊，呢啲乜都可以做，睇得到噶嘛。佢就睇住個公仔。係啦，佢哋就揾人睇住個公仔。咁咧就識話放咗工之後咧，將個公仔咧就擺喺 office，攞個 live cam 對住個公仔。好啦，本來睇下咧。頭嗰個零鐘都 OK， 其實係冇嘢㗎。有冇睇過啊你？我睇過佢個 live cam 冇嘢㗎。你睇咗幾耐啊？佢快鏡嚟㗎喎。哦，快鏡 OK。係佢冇㗎，大家唔好 expect 嗰啲話，隻公仔隻手會喐㗎。而家飛起嘅咁樣咩事啊？飛起，真係笑到咩嘢啊！即係通常我記得睇過一個好誇張嘅咧，就係隻手喐咗半寸喎。半寸都睇。半寸，佢用個鏡頭俾你睇個半寸，捉得好慢嘅，但係都唔知真定假，可能揾條魚絲喺度搞嘅啫，搏唔知搞咩啦。但係呢間公司咧，呢一班人咧就睇住個 live cam，公仔係冇喐，但係睇下咧，突然之間斷咗線，冇嘢睇。當時公司係冇人嘅，冇嘢睇喎。咁佢哋可能會覺可能啲老鼠啊、曱甴啊，整到係啦，整甩咗啦。好啦，冇嘢。到第二朝翻屋企，第二朝翻公司，大家一齊去睇究竟發生咩事咧？嗰條線駁 live cam 嗰條線咧，成條唔見咗，俾人掹咗之後擺咗喺第二度。擺咗喺第二度，即係佢唔係掹咗揈咗。可能係揈咗落地下唔出奇嘅。總之就係掹咗 unplug 咗 and put it somewhere。OK， 佢有冇係咪老鼠擔咗佢咧？咁如果老鼠擔咧，個老鼠係會有牙嘅，點會有牙印啊？係啦，要咬啦，所以佢哋排除咗個可能性係動物。咁係咪俾人整蠱咧 ？Office 有人整蠱咧？呢個唔知，呢個第一個解釋唔到。OK，未必嗰個公仔唔中意俾人影。可能佢後期發現俾人影，因為都影咗一段時間，影咗大約個零鐘度啦，先至冇得睇。好啦，第二樣咯噃，咁佢哋跟住做嘅第二個測試咧，就係嘗試同呢個公仔講嘢。OK，咁佢哋就用一種咧嗰啲唔知咩 sensor 咧，就黐落嗰個公仔嗰度。咁就跟住有個同事咧，就喺隔離不停係咁同呢個公仔喺度講嘢啦。然之後咧，嗰啲 sensor 咧就駁落去一個電腦嗰度嘅。即係有冇聲線嘅嗰啲頻率嗰啲 wave 嗰啲係嘛？有反應嘅咧，即係代表咧有人講嘢，或者你有震動，或者你有嗰啲 sensor 腦電波啊、你電流嗰啲啊，會 trigger 到。如果你擺落個人度咧，即係譬如你同我講嘢，我會有情緒，我會有腦電波，我會講嘢會有反應，咁佢咪喐咯。咁呢個公仔 suppose 唔會噶嘛？係啊。咁佢話嗰個同事同呢個公仔傾偈嘅時候咧，就會問佢：你好嘛？你叫咩名啊？你中唔中意喺呢個 office 啊？講你講下我哋呢度啲人，一路係咁不停喺度同呢個公仔度講嘢。有冇反應啊？初係冇㗎，都唔知講開一啲，佢話嗱，我而家同你介紹下咧，我哋呢個公司嗰啲人啦。我哋個個都冇，我哋對你係尊重嘅 respect 嘅，冇惡意嘅，心情。跟住喺度講嘅時候咧，跟住就見到嗰個開始有啲久不久 on and off，唔會話唔係咁。佢哋話 it's not that frequent。Sometimes 係會有一啲反應出嚟。會唔會係個力量嘅磁場唔夠強？咁佢係鬼嚟。佢哋有冇攞嗰啲探測器啊，或者攞個羅庚啊、針嗰啲？可能係一隻冇乜法力嘅鬼，要依附喺個公仔度，係好
講得俗啲係好弱雞嘅一隻鬼，咁佢可能佢冇。13歲小妹妹好慘係佢可能係冇咁嘅能量 Okay. 一路不停係咁俾反應俾你哋。OK， So somehow 我見到佢哋就係玩到呢個為止。嗱，呢個公仔咧，佢哋仍然係擺喺自己公司嗰度做緊測試，就冇話諗住攞出嚟賣嘅，所以絕對就唔係話諗住攞呢個公仔咧嚟到做咩炒作啊或者賺錢啊，即係純粹好奇心嘅啫。係啦，咁但係呢一個實驗出咗之後咧，就好多人就開始攞啲公仔出嚟賣。你見到 eBay 咧係突然之間咧，今年咧係大約4-5月打後之後咧，有公仔熱潮多咗呢啲咁樣嘅公仔啊、鬼父嘅畫啊、乜鬼都鬼父嘅 content 嘅就攞晒出嚟賣。咁啊，我覺得呢個新聞係今年係幾特別嘅。佢帶起咗個熱潮啦，公仔熱潮啦。係啊，同埋佢哋係會用科學嘅方法，嗯嘗試去同一個首先你要你當呢個公仔鬼父係真嘅，嘗試用科學嘅方法同一隻被鬼附嘅公仔溝通，我覺得係幾特別嘅。你講到科學，其實科學都幫我哋證實咗好多嘢啦。我好似聽過話，科學係可以佢推算翻當時耶穌出世嘅時候啊，嗰個天文現象當時咧係一個特定嘅天文現象，佢哋話係王者誕生嘅一個天文現象嚟嘅喎。嗱我哋你知唔知大家即係頭先阿祖，我唔知你有冇宗教信仰㗎嚇？冇嘅。咁但係咧，我哋係宗教中立嘅。OK， 咁所以咧，首先呢一個係聖誕節，我哋記住係慶祝耶穌嘅誕生。咁但係咧，係唔係正12月25號係耶穌嘅生日咧？如果你上去網或者如果你有宗教信仰嘅，咁你可以問下你哋自己教會嘅人士。咁佢好多都係相信耶穌唔係12月25號出世嘅。應該係第二日嚟嘅。上網睇我都揾過佢，你都會揾到話佢會話唔係咯，佢都。嗱咁但係咧，從來都係噶啦。當你有啲嘢咧，你唔 sure 係邊一日咧，大家都係夾埋一齊揾一日公認嘅。譬如教廷話好啦，而家我哋就用12月25號。就係耶穌嘅生日，咁就全世界有一個共同嘅日子，咪大家可以做我哋要做嘅嘢咯。即係好似供奉嘅供奉，要慶祝嘅慶祝 ，party 嘅 party 咯。即係好似光棍節買嘢，單身係單身咁樣。完全唔拉更，唔可以，有啲假啊！係始終都係啲宗教嘢神聖嘅啊，要尊重下生日嗰一位。咁但係咧喺 Princeton University 咧，喺天文學系佢哋嘅教授咧，就用另一種嘅方法，佢哋想揾出。用天文學、科學嚟到推算，其實耶穌係邊一日出世嘅咧？咁耶穌出世嘅時候咧，你哋睇聖經都會睇咗啦。我聖經唔係好叻㗎咋嚇，淨係小學。雖然小學每一日都要讀聖經，咁但係咧就佢話嘅，根據當其時上面所講嘅天文現象咧，記唔記得三王來朝啊？係 Three wise men 有聽過 scholars 嗰啲啦，有聽過。佢哋係根據一個好特別嘅天體嘅現象。有火星。有 Saturn 係咪木星啊？但係嗰陣時佢哋唔識噶嘛，佢標識呢啲嘢嘅啫。Jupiter、Venus，佢哋淨係知道根據好特別嘅天文現象，係幾星連埋一齊嘅幾星嘅連珠，同埋嗰日係 full moon 嚟嘅。OK，咁就根據仲有嗰陣時嗰啲天文嘅現象咧，佢哋就用電腦嚟到推算究竟喺2至到3 BC 佢哋揾到嘅時間，即係叫個電腦根據翻晒咁喺太陽系入邊咁多星體，如果我根據其實計得到噶嘛，根據佢哋而家係點樣嘅運行嘅軌道，我只不過 backdate 翻去出去啫嘛。電腦叫佢倒翻轉頭嚟計，究竟喺人類嘅歷史入邊，喺邊一日大概咩年份會出現同聖經上面三王來朝個天文現象係吻合嘅咧？就要係你頭先講過嘅星體咧，係需要佢哋連埋一齊啦，仲係要有 full moon 啦，仲有好多嘢㗎。Princeton University 嗰度揾到出嚟，咁喺最近咧，佢哋就話佢哋覺得係佢哋覺得嚇。耶穌出世嘅時候咧，應該係2至到3 BC 嘅8月27號。佢日子都有埋到，係佢話係8月27號。我頭先就係聽到佢哋嗰個發表係到呢一度啦，差唔多啦，係咁啦。8月27號，可能係2 BC，可能係3 BC。因為曾經有一年咧，佢哋話呢2年咧曾經出現過咧嗰啲咩2個星或者3個星咧。係
係大家一條線嘅呢，係一年出現3次添，所以係好奇特嘅天文現象。咁如果你配合翻聖經上面講呢，就係一個好特別嘅天文現象嚟到提醒話俾人聽 is the birth of a king。但係佢只不過用科學計算翻嗰陣時嘅天文現象啫，係啦，佢就冇講到話耶穌性嗰啲咁嘅，佢只不過佢 focus 點係個天文現象係咪？冇錯，去推斷翻嗰個即係大概真正耶穌出世嘅日期係乜嘢咧？咁所以呢個係今日呢個新聞，我覺得幾得意咯，因為聖誕節啊嘛，係啦，咩翻咁樣。好啦，我哋第一位嘅學員呢，今日同我哋講關於靈異嘅故事嘅呢，第一位就係 CF05 嘅 Lotus 啊。Hello， 大家好，我個名係 Lotus CF05， 今日會同大家講個故仔，就係小朋友見到靈魂。咁好多人覺得小朋友見到靈魂係好普通嘅啫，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小朋友出世嗰陣時係有第3隻眼係打開嘅？呢個呢，就係佢哋可以同靈魂溝通嘅機會，同埋佢哋其實係可以見到同埋同嗰啲靈魂傾到偈嘅。我個朋友有一個小朋友，呢個女仔3歲半，佢有一日去教堂一個活動，撞見一個靈魂，之後嗰個靈魂就跟住佢哋翻屋企啦。佢哋成日都會一齊做唔同嘅嘢，咁呢個小朋友呢，成日同小明溝通嘅。有一晚，我個朋友同佢個女喺度折緊衫，突然之間佢聽到嘭一聲，佢個女即刻走去另外嗰間房度，佢就同佢小明講話：我都叫你唔好掂我媽咪啲嘢噶啦。跟住呢個小朋友就攞隻手出嚟，拎住小明隻手俾佢 time out。第二日起身嗰陣時，成間屋都係好亂好亂。冇嘢係爛咗嘅，只不過係成間屋啲嘢炒到亂晒。我個朋友跟住問：究竟發生咩事啊？咁個小朋友就話：小明想去玩啊。我個朋友個女其實可以好清楚咁樣解釋小明係點樣嘅樣嘅。佢係大過佢隻眼係藍色，黑頭髮，同埋成日都係笑嘅。其實我講呢個故仔唔係想嚇大家，我自己覺得小朋友係見唔到靈魂嘅。呢個只不過係佢哋幻想出嚟嘅朋友，佢哋嘅想像力係好強，同埋佢哋幻想啲咩就可以變做啲乜嘢。OK， 嗱呢一個咧，阿 Lotus 唔該晒啊 Lotus 同我哋講嘅呢一個咧，亦都係好似西方有啲靈異故事嗰陣時，佢哋都講嘅 imaginary friend。係啦，你細個有冇㗎？細個好我因為你喺呢度出世嘅，你呢度大應該。我印象中我係冇嘅，但係我有一位朋友同我講過，佢話有個 imaginary friend。哦，係啊，我記得小學嗰陣識佢嘅，我聽過之後我都有少少開始驚佢，你唔好行。即係佢帶埋佢嘅 imaginary friends 翻學。唔係，佢話佢有個 imaginary friend 喺佢成日喺佢屋企陪佢傾偈嘅。OK，咁佢越講越似層之後，我都遠離咁多，我哋唔好行我咁埋啦，唔該你。即係而家大細路仔啊嘛，點解你唔 curious 話你可唔可以介紹你嘅 imaginary friends 俾我識？即係想像嘅朋友嚇，如果中文嚟講。因為點解咧？我嗰陣細個幻想式嘅朋友。我咪同你講過，我媽咪有陰陽眼嘅。我媽咪細個就講佢呢個故事俾我聽。我自己細個睇鬼片我都驚啊！我自己佢咁樣講，我即刻驚到咩咁啦已經，係咪先？OK，咁究竟小朋友係咪真係見到鬼，或者係純粹係佢哋自己想像啊？兩樣都有。因為我真係識得一個朋友，佢個仔係見到鬼嘅。但係佢個仔唔識話俾佢聽。係乜嘢？總之佢知道嘢開飯咧，有個阿伯同埋佢哋一齊坐喺度開飯。伯伯添，仲係伯伯。咁因為嗰個伯伯嗰日唔埋台，所以個細路仔先至講出嚟。點解我哋唔等埋伯伯先開飯嘅？哇！你聽到呢句咧，即刻就後來佢哋好驚搬咗啦。佢哋搬嗰時亦都係另一個好緊張嘅 story 嚟。咁阿仔你講咩啊？你做咩事啊？你做咩？係，但係佢哋唔敢嚇個仔，因為佢個仔從來都見到嘅時候，佢以為嗰個伯伯係人，係每日都會喺屋企出現，而每日都會同佢哋一齊食飯。你點嚇個？你唔通話俾阿仔嗰個鬼啊？爸爸鬼係咩嚟㗎？咁樣咪係咯，你唔可以講。但係我哋又睇下我哋另外兩位學員阿 Crystal 同埋阿 Stephen 佢點樣回應阿 Lotus 嘅故仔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Crystal。
咁頭先 Lotus 講嗰個故事係關於小朋友好易見到鬼，咁我個人都好認同呢個觀點，因為我覺得小朋友嘅腦電波係比我哋成年人要活躍好多，所以我相信佢哋可能會見到一啲我哋見唔到嘅嘢。嗱，呢個呢，我覺得 Crystal 就係 buy 嘅。Crystal 係 buy 嘅。OK。咁如果你話有啲細路仔咧，嗱，有啲細路仔咧係的確係因為悶，而佢哋幻想有一個朋友會同佢一齊，可能好恨有兄弟姊妹。我睇過有啲古仔，佢哋咁講，如果係幻想式嘅小朋友咧，當爸爸，如果你個細路真係話俾你聽，你去有一個 imaginary friends 啦。你客觀啲睇一睇佢有咩事先，同埋好多時咧，當佢自己有 sibling 出咗世，有弟妹出咗世之後咧，個 imaginary friends 就會係突然之間就會冇咗噶啦。嗱，小英其實好多時咧，嗰啲所謂嘅 imaginary friend 咧，好多時係自己同自己講嘢嘅，因為點解咧？上網你要唔要啊？嗰隻添，係咪嗰啲？係咪？佢又未去到咁嚴重嗱，我唔知佢 imaginary friend 係點傾偈，可能擺埋杯茶，擺埋個杯喺前面啦。但係有有啲人係會中意自言自語同自己講嘢嗱。我自己都會對住塊鏡同自己講嘢。據統計呢啲咁嘅人咧，精神病話我睇都知我有精神病，我都有，我都好重病嘅其實。咁但係其實咧，係你自己個人去將來去做事業、做工啊，去提升自己個人能力係會有幫助，因為你好多時長期都會 self reflect 啊。喺度，咁咧我以前會咁做啦。我有個朋友，我見過佢同棵樹講嘢。唔係話樹精啊！我阿媽嗰陣車我翻屋企，我係呢個朋友好 friend 噶。跟住之後我見到佢同棵樹講嘢，咁唔好意思啊，我家姐係笑嘅，但係我第一次見到佢咁樣嘅啫。所以我就佢同棵樹講咩？我愛你啊！唔係，佢同棵樹講，佢指手畫腳同棵樹講嘢，即係你好靚，好似真係同嗰個人講指手畫腳咁咯，好似喺度。你有冇踢爆佢啊？我冇啊，人哋可能真係冇乜朋友。或者佢見到啲你見唔到嘅嘢咧？咁我真係唔想問啊！咁就真係見到有個好靚嘅樹，可能喺棵樹嗰度咧。哇！嗰陣12歲，有好奇心嘅咩？你俾我一定有好奇心嘅，一定想。我有驚恐嘅心咯。你聽下 Steven 點講啊？係，Hello， 大家好，我係 Steven。咁啊，頭先聽完 Lotus 嘅嗰個話題咧，我覺得就都幾有趣，因為其實我自己係冇聽過。咁咧，我就覺得就如果有出現過即係咁樣嘅事情咧，即係父母見到啲小朋友有出現過咁樣嘅嘢咧，咁啊請唔好帶啲歧視眼光啦。咁其實可能佢哋係腦筋比較活躍嘅啫。咁啊，開解下佢哋話其實係冇呢個 friend 嘅，咁就 OK 啦。嗱，Steven 啊，另一個角度反方向啊 ，totally denied，即係總之，其實我唔知嘅。對你真係有細路仔有呢啲嗰陣時，即係大家攞出嚟擺上台，我哋大家一齊傾下。我小朋友，我好想訪問下呢個小朋友，即係訪問下呢啲小朋友咧。佢同你講話佢個 friend 喺你隔離，唔知我冇所謂㗎。其實而家可能有阿祖，我哋做呢啲節目，其實可能真係有好多企喺我哋隔離嘅。阿 Hen 話：小英點解你隔離有兩個人嘅呼吸聲啊？佢問你。啱啱因為侯君琪喺隔離咯。係咪啊？係啊，侯君琪啱啱喺隔離，控制員喺隔離，跟住阿祖有隔，應該係3個嘅。點解你聽唔到嘅？係應該3個嘅喎，你聽少咗個啊？咦？好啦，跟住咧，我哋聽下 Crystal 嘅故事咯。Hello， 大家好，我係 Crystal CF16。咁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一個關於筆仙嘅故事。筆仙呢，我相信有啲人都會玩過啦，就係2個人並排咁坐，跟住各自伸出同對方相靠嘅嗰隻手，一個伸右手，一個伸左手咁樣相對而握，跟住將支筆放喺2隻手嘅空隙之間，2個手掌相對用力咁夾緊支筆，之後就將一張白紙放喺台面上面，但係2個人嘅手臂就千祈唔好用力，跟住就講請筆仙出嚟或者之類嘅嘢。咁有緣嘅話呢，就會請到個筆仙出嚟啦。筆仙請咗之後係一定要送佢走嘅，你送佢走嘅時候係一定要讀請筆仙回去之類嘅嘢，然之後支筆會喺張紙度畫出一條線，畫到出張紙嘅邊界為止，先係成功咁送走咗佢。而送咗筆仙走之後，嗰張紙係一定要燒咗佢，唔可以擺喺度。如果唔係，係會有好多唔好嘅嘢可能會發生噶。咁我今日就同大家講一個比較出名嘅一個關於筆仙嘅故事啦。喺一個宿舍入邊有2個女仔，佢哋平時就好中意去玩筆仙，跟住佢哋請得多咗，每次都係請一個自稱自己叫小范嘅男筆仙，
佢呢就係好好講嘢嘅，成日都同佢哋講一啲好天南地北嘅嘢。但係有一日，佢突然間就喺張紙度寫，最近幾日最好3日之內唔好請筆仙，仲喺後邊好重咁打咗一個感嘆號。一開始仲以為啊係其中一個女仔開嘅玩笑，仲伸手督咗佢一下就話：你搞乜嘢啊？點知對方好莫名其妙咁講：我以為係你寫嘅喎。之後佢就知道原來呢個係筆仙寫嘅。然後佢哋就問：點解呢個階段唔好請筆仙啊？筆仙就話：因為過2日係鬼節，鬼門關大開，其他鬼魂會出嚟玩，好易就會請到啲惡靈出嚟。跟住佢哋嗰幾日都唔敢請筆仙啦。但係過咗1個星期，隔離宿舍嘅一個女仔居然跳樓自殺。當佢醒翻之後，好多同學都去到醫院探佢，先知道原來佢唔信邪，喺嗰日都請咗筆仙。跟住其中一個女仔就問佢：咁你請筆仙嗰日發生咗乜嘢事啊？佢就話唔知點解嗰日玩玩下筆仙，我自己突然間就企咗起身，行咗去窗台度，好似有股力量拉住我咁，跟住就拱咗我落去啦。但係其實我唔係自殺噶，我係俾人拱落去噶。呢個故事好快就喺學校傳開咗，好多人聽到之後都唔敢繼續去玩筆仙啦。呢個就係筆仙嘅故仔。好啦，筆仙啦、銀仙啦、杯仙啦、碟仙啦、碟仙啦，同埋係杯定係水仙啊？我唔記得，即係唔係花。有我記得好嘢，好嘢，我記得唔係，我真係記得有個聽眾話有一個咧係叫做水仙嘅，好嘢，但係我用個杯載住嘅，就唔知點嗰個，但係我又唔記得其實嗰個應該叫杯仙。水仙係用杯裝嘅。係咪咁啊？你係即係咩嘢都可以做到一個仙嘅，但係咧其實最普遍嘅咧就係喺華人嚟講咧，碟仙排第一，最邪嘅碟仙，相傳碟仙係最邪嘅。其實筆仙同銀仙咧就係不相伯仲，都好多人玩。但係佢頭先阿 Crystal 講嗰個玩筆仙嘅方法，我就未聽過。我淨見過人話咧，筆仙咧係要每人揸住2支圓筆。係啊，要未刨嘅，即係個頭係骨嘅，即係一定要2個人嘅。2個人，然之後咧就要咁樣筆對筆咧，用個一人揸住左右一支筆，唔係打直，好似變成11咁。即係係啦，一個頭咁樣。係啦，一人揸住一支筆咁樣喺度對住嘅。咁跟住咧就唔知又係講啲咩咧，嗰個筆咧就會自己會向上、向下、向左、向右，就係咁咯。但係呢個就特別啲，呢個好似扶乩咁會寫嘢。Crystal 嗰個話畫出咗張紙就請個筆先走啊嘛。係，即係佢會喺張紙上面用你2個人隻手喺度畫嘢。咁如果佢哋就叫扶乩咁咯。如果佢哋張紙特別大，咁咪好慘。咁咪要畫好出先至走到咯。都俾你諗到。係啊，你咪情願佢唔走啊。不過咧嗱，筆仙呢一樣嘢咧，亦都係嘅。啊，呢個真係華人嘅傳統文化嚟嘅。我真係未聽過主流人玩咩。Pencil spirit，I don't know，我未聽，係啦，好 regional 嘅，即係好我哋文化傳統嘅一樣嘢嚟。咁信唔信咧？咁我哋又睇下邊個先㗎？是但啦 ，Lotus 先定係 Stephen 先啦？我唔記得啦。係，我係 Stephen。咁頭先聽完 Crystal 嘅嗰個筆仙嘅故仔咧，咁我就有啲信，都有啲唔信嘅。咁因為我小學嘅時候啦，咁我個人就比較啱皮，好貪玩嘅，咁都有嘗試過。咁其實事實上咧，佢係真係會有喐嘅，係有喐到。咁嗰陣時佢帶俾我嘅 message 咧，其實我唔係好明，但我就覺得係有一股不明嘅力量咧，係推動緊我同埋我嘅同學仔嘅手啦，去做咗呢樣嘢嘅。咁但到依家咁大個啦，我都冇做過呢樣嘢啦。咁其實我都係有一半係相信佢都係存在嘅啦。咁我都係見嘢危險嘅嘢咧，就盡量都唔好做啦。因為人大個仔就應該要諗噶啦。講最容易嚇，幾吸引㗎！大家知唔知頭先我哋聽緊阿 Crystal 嘅故仔嘅時候，我哋兩個自己都我哋2個都做翻佢嗰個手勢，一兩隻手夾埋，然後夾住咗先。跟住咧，我哋其實咁啊，好彩定唔好彩咧，我哋冇一張冇畫花過嘅白紙嘅，所有嘅紙都係花晒，所以其實咧就係唔 work 嘅。但係你可以感受到嗰個好奇咧，你會覺得冇咩啫，點解啫嘛？點解會有道力嘅咧？係咪我朋友整嘅咧？咁樣係你哋可能會覺得筆仙你睇少佢嘅法力啊？係嘛？你會覺得筆同銀咧，真嘅，我問過好多人嘅。碟、筆同銀，你覺得邊個最恐怖啊？我覺得碟最恐怖，深入民心。竹星仔都係咁，因為深入民心真係。Yes，everybody 覺得咧，碟係最恐怖、最邪、最傳統、最大法力。
筆同銀咧，佢哋覺得係啲輕頸嘢嚟嘅啫。點解我就算你唔走，你又奈我咩何？我諗到，如果支筆冇墨點算？係咪先？係咪？佢冇墨都寫得出啊！佢係神仙，一就嚇死你添啊！傻仔，我聽下 Lotus 點講啊！ Hello， 我係 Lotus。頭先關於 Crystal 嘅故仔，我想講其實我覺得好得意啦，因為我未聽過呢樣嘢，咁但係都有少少驚。如果有機會俾我試，我諗我都唔會，我係驚會揩到啲污糟嘢，咁所以你哋個個都係諗清楚先好玩呢樣筆仙嘅活動啦。星空奇談。好，跟住呢個故仔，大家要留心啲聽下，因為咧係真人真事，佢講到驚嘅，我哋聽下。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 CM09 Stephen。今日要同大家講嘅故事呢，係一個真實故事，關於我自己都有參與過嘅一個故事。咁呢個故事係關於我同我一班朋友一齊玩通靈板發生過嘅一件事。咁呢件事講翻起都要回憶翻高中時候嘅事啊。我個人比較早熟，所以同啲師兄玩得好埋啦。咁記得有一日，我師兄同我講，佢呢排玩緊一樣嘢叫 Ouija board， 亦即係通靈板。你知道啦，高中嘅一個學生哥真係冇乜消遣，所以我叫咗兩個同學一齊去我師兄屋企玩。咁師兄呢，嗰日就喺夜晚嘅12點半車咗我哋去屋企，佢帶咗我哋落去 basement， 跟住仲要調暗咗啲燈光。咁我哋其實嗰陣時有啲驚，咁問佢，師兄，喂，點解你校暗啲燈光？啲氣氛有啲恐怖啊！佢就話要玩呢個通靈板呢，係需要比較黑暗下進行嘅。咁我哋唯有跟住做啦，都洗濕咗個頭。佢就攞咗塊板出嚟，上面就寫住有 yes or no， 仲有 goodbye， 而且上面有 A、B、C、D 26個英文字母，仲有1到0嘅數字。咁我覺得好奇怪，我話喂，上邊點解有咁多呢啲嘢嘅？係咪有啲咩信息講噶？佢就話係噶，我哋等間呢係請一種好奇怪嘅力量上嚟，佢會幫我哋解答到啲問題。呢塊板係好詭異嘅，佢上面有咁多嘅數字啊、英文字母啊，跟住仲有一對眼。咁我第一眼望呢塊板，其實我係好驚，因為嗰隻眼呢係望到我實一實嘅。咁我個心震一震，但都冇辦法，因為都嚟咗，我兩個 friend 都喺度，咁啊同師兄一齊玩。佢就攞咗有一塊板，係好似一個箭嘴咁嘅，咁呢，要我哋全部人攞手指放上去，跟住呢，誠心啲喺度講話 Ouija， 你喺度啊？如果你喺度，請你去 yes。咁其實過咗大概5分鐘冇回應，我哋其實有啲攰嘅，但師兄講話耐心啲啊，耐心啲會出嚟。再過多一陣啦，發覺塊板我哋嗰個指標真係喺度喐緊，跟住佢係喐得好冇規律，係不斷循環喺度喐。咁我哋開始問佢：我 Ouija 你喺度嘅嗬？佢就話 yes。咁你知唔知我叫咩名啊？我問佢，就真係逐個字 spell 咗出嚟 Stephen。咁今次問咗啲話關於我哋成績好唔好啊，我哋住邊啊呢啲問題，佢都有答得出，我哋覺得好興奮。咁我之後就嗌咗好多朋友去嘗試玩呢個 Ouija board。後尾我哋請嘅呢，都問咗好多奇怪問題，問佢叫咩名啊，問佢話你係咪住呢度啊？佢話係啊，我係住呢度。我問咗一條好私人嘅問題，我父母嘅感情好冇啊？佢話知道。咁你知唔知我幾歲嚟加拿大？佢話知道係10歲。跟住我嗰陣時驚一驚，我就同佢講唔好玩啦。我話真係好準，佢哋都係唔聽我講，佢哋又繼續玩。之後我哋發覺身邊發現咗好多怪事，例如個 basement 突然之間溫度變得好凍。我喺我朋友屋企瞓覺嘅時候，有好幾次我將電話擺咗喺床頭櫃度，但第二日部電話都係會跌咗落床下底，喺我背脊後邊。咁我就奉勸大家一句，其實有啲嘢呢，就如果你知道係有存在嘅，咁請你唔好亂咁觸碰佢。我哋係屬於呢個世界人，我哋就唔應該掂嗰邊嘅嘢。有時候接觸咗佢唔係一件好事。我講到依家，我個心都係有啲驚。你信又好，唔信又好，你係唔應該，你知道唔應該做嘅，咁你就唔好去做啦。Thank you。Hello， 我係 Lotus。頭先關於 Stephen 嗰個 Ouija board 故事有一個問題，如果你而家有機會，你會唔會再玩多次 Ouija board 啊？如果問翻我會唔會再玩呢個 Ouija board，我諗應該就唔會啦，因為
experience 到啲嘢，即係經歷到啲嘢咧，就係太奇怪啦，出現咗好多怪事。即係我其中一個朋友咧，佢都係要個心好唔安樂，佢要去教會度揾牧師，咁啊做咗個儀式，即係幫佢斷咗嗰邊嘅 connection 嗰啲接觸，因為 suppose 我哋如果接觸咗佢哋咧，佢哋同樣都會接觸到我哋，所以我諗係咯，我唔會再做呢啲咁嘅嘢啦。我係 Crystal， 我仲係處於一個好驚嘅情況下。你聽到我講驚？係啊，我真係我本身就係好怕鬼啦，由細到大都唔係好敢玩鬼屋呢啲。跟住你啱先講嘅時候，你啲好入肉啊，你講得，所以我係真係有啲身臨其境，特別你啲 friend 我都識噶嘛，所以我係好身臨其境咁樣 feel 到你哋嗰個環境，成個環境擺咗喺個面。好啦，今日節目時間呢就差唔多啦，咁啊記住咧，下個星期咧我哋係會星光奇談暫停一天，Market Village 見啦，大家一齊倒數。好 ，OK，拜拜。